Hello Freya，呢個字咧都唔難嘅，有兩個音節，一開始已經高音大聲啦。咁我咧就將啲音節咧分好咗俾你啦。你逐個 IPA 示範下先啦。一、五、O，係啦，後邊嗰個咧好似 L 嘅咧係一個得 L 嚟嘅，因為後邊冇嘢啦。前邊嗰個 vowel，前邊嗰個 vowel，一發完音之後咧，條脷就向上捲，有少少咁嘅感覺。好啦，你成個字讀啊！ feel，哇，好清楚，開估啊！就係呢一個字啦，我哋一齊聽下字典點樣讀。Fuel 中文翻譯是燃料。A few extra liters of fuel will get us through the long drive. 額外的幾公升燃料可以讓我們完成這程長途駕駛。